環保永續，可持續豐盛日常，hea 住風作。大家好，我係日常風作嘅店主阿 Anna。今日係第3集嘅 hea 住風作 podcast 啦。咁其實呢幾日都會睇返以前嗰個錄音嘅，究竟有幾多人聽啊？我最鍾意呢睇下究竟唔同嘅平台裏面呢，大家係會可以維持到幾耐？即係話你會唔會聽到尾呢？咁樣，咁我發覺呢 Spotify 嘅收聽嘅聽眾呢，有成40%呢都會聽到最後㗎喎。咁但係可能去到YouTube 啊，咁呢佢哋就可能10分鐘到，佢哋就可能未必聽落去啦。通常，咁呢樣嘢都反映咗呢，咦，原來可能真係Spotify 嘅聽眾比較有耐性，定還是其實原來 Spotify 個界面好似唔係好好用，所以即係要 skip 又唔係咁容易咁樣。尤其呢，我最近呢其實介紹咗 Spotify 俾我媽媽用啊，因為呢，其實好多人呢，例如啲長者呢，佢哋用YouTube 呢，原來佢哋好多時呢都鍾意聽啲聲音為主嘅節目啦。咁可能真係阿嘟姐啊嗰啲訪談啊，就好啱佢哋一路做住嘢一路聽啦咁樣。咁又唔使嘥咁多眼力去睇啦咁。所以其實呢 podcast 真係好有佢發展嘅潛力啊。因為第一佢又好慳 data 啦，即係唔使有個畫面啦。不過其實 Spotify 如果你 upload 嗰條呢係一個有畫面嘅片上去呢，我知道佢都可以開埋畫面睇嘅。咁但係呢，如果我用得 Spotify 呢，我好多時都會淨係聽聲啦。咁同埋如果外國嗰啲podcast 呢，佢哋更好嘅係好多都有埋嗰個叫逐字稿啊，佢逐粒字呢，佢會出咗嚟噶。咁所以如果例如有陣時英文麻麻地啊，或者日文麻麻地啊，咁都可以用佢嚟輔助嚟到聽嗰啲 podcast 嘅節目。咁某程度上都可以增進語言嘅聽力喎。咁同埋呢，我做 Spotify 嘅過程裡面呢，都發現原來香港嘅 Spotify 啊，即係嗰啲 podcast 呢，佢哋講嘢嘅語速都係偏快啊。香港人始終都心急啲，但係如果外國啦，好似美國啊或者台灣啊，佢哋講嘢嘅咬字啊同埋速度呢都慢好多㗎喎。咁我都見到而家可能有一啲香港嘅 podcast 咧，都開始會咁樣做啊，就係可能會講得慢啲啊，或者咬字清晰啲啊咁樣。咁其實我錄 Spotify 啊，錄 podcast 咧，我用嘅器材係非常之簡單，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即係我見到好多即係 podcaster 用嘅咪咧好靚啊！我自己都有諗過，不如買翻支啦咁樣。咁但係上網睇都唔係平㗎喎，都幾百蚊㗎喎咁樣。我又唔知係咪真係咁好用呢咁樣。雖然即係我聽我都發覺，哇！原來啲聲真係幾靚喎。咁至少可能佢哋有大細聲啊，咁嗰個出嚟個效果都唔會話爭好遠。但係我而家係用緊一個好平嘅，即係最簡單嘅嗰種插咗個 USB 喺個電腦度咁嘅一支咪。咁佢就用嘅時候呢要小心啲啦，可能要少啲口水聲啊，少啲噴咪啊，或者我自己喺音量上面呢都需要自己限制少少。但係我又覺得咁樣都好啊，係一個即係好覺察自己個聲線點樣使用嘅一個過程喎。咁就喺經濟情況唔係好許可嘅情況之下，就不如咁樣做住先啦。都唔知要錄幾多集先有人睇㗎嘛。咁日常風作比較好嘅優點就係都我相信喺 Facebook 啊、YouTube 啊、IG 啊、Threads 啊都好似累積咗一定嘅觀眾咁樣。咁都希望會有多啲人覺得啲
題目有趣啦，可以嚟聽下咁樣啦。咁其實的而且確最近日常風作個營運上面係有少少難嘅。其實老老實實就係之前嗰兩次Threads 突然間爆 post，令到好多人知道咧日常風作係賣本地菜嘅地方，咁亦都即係會變咗有好多新嘅客人知道呢度可以幫襯啊，可以買到好多香港出產嘅一啲好好嘅產品啊咁樣啦。咁但係咧多客嘅同時，亦都係因為嗰啲貨物嘅成本比較高啊，其實嗰個利潤位唔係好多嘅啫。咁有陣時如果生意好呢，咁我就要入多啲貨啦，入多啲貨呢，我又要找數啦，咁啊形成到有陣時啲周轉就爭少少。咁我覺得呢個問題係可以解決嘅。咁我自己而家除咗想開源啦，所以 podcast 都係其中一個開源嘅方法啦。另外就仲有就係會可能諗下會唔會真係有做多少少分享會啊，或者一啲活動啊，去又會可以增加自己一啲收入。同時間呢，我又好鍾意將我自己即係做咗呢5年喺永續上面啊，喺實踐方面啊一啲分享，好想有機會可以分享到俾大家，而我覺得呢啲分享都係有價值嘅，所以就都希望可以做多少少呢一種嘅分享啦。咁另外就而家呢個 podcast 就係一個免費嘅分享啦。咁然之後就同埋呢都開始會可能有一啲做 marketing 嘅朋友啦，佢哋可能就住有一啲嘅產品呢，其實佢哋想行一個永續環保嘅路線，但係可能未必知道嗰個優點啊，或者點樣令到啲顧客會考慮去轉用呢一種比較環保啲嘅產品嘅時候呢，我都希望我可以有一啲諗法啦，有一啲觀察啦，可以俾到呢啲品牌呢去繼續去諗點樣去吸引新嘅顧客啦，或者令到新嘅顧客發現到呢個產品先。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話，好似哪一天我們會紅咁樣，就係好想有機會俾人先睇到自己先啊。咁有陣時去到而家呢個世代呢，資訊太爆炸啦，我哋呢啲冇財力嘅小店啦，或者一啲比較marketing 嘅 budget 比較低嘅一啲品牌，要令到一般大眾睇得到呢，非常唔容易啊。而家我都聽話，即係例如開個 show 啊，或者搞一個活動啊，要揾人去參加呢，都非常之難啊。咁我都希望我嘅位置啦，可以做得到，令到大家即係都關注環保啦，鍾意香港嘅農田啊，或者對呢樣嘢會想有深入了解嘅朋友呢，多啲留意我哋日常風作嘅裏面分享嘅資訊啦。咁樣當然，因為呢間鋪頭係一間都幾個人感受嘅鋪頭，所以呢變咗就係可能有陣時去到 Threads 嗰度，你就會見到好多啲好個人嘅分享啦。但係我覺得呢啲個人嘅分享呢，都係一點一滴去構成我而家嘅自己嘅，所以我都好希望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店主阿 Ann 嘅點點滴滴啦咁樣。咁另外一個開源嘅位呢，就係而家其實我最近都同一個環保防漏內褲嘅品牌啦，叫做 Kiri K-I-R-I 嘅一個香港嘅品牌呢，做緊一個合作啦。咁佢哋嘅創辦人非常之好啊！佢其實用咗整整我諗一個下晝嘅時間呢，去同我傾偈。佢好想睇下大家喺合作上面會有啲咩位置可以互相補給到。咁我日常風作呢度呢，好希望可以將
日常生活點樣可以環保啲嘅一啲實踐嘅好具體嘅方法話到俾我哋嘅觀眾群聽啦。咁而佢又有一個好好嘅產品，而呢個產品原來都面世咗好幾年呢，都冇乜人知道喎。即係我都本身都非常之留意呢啲叫做環保悅氏嘅產品啦嘅即係新同舊啊、轉變啊，大家留意嘅嘢啊，都好留意啦。但係咧都冇乜留意到呢個品牌喎。咁但係咧原來都係一個好好嘅，就係原本創辦人嘅家族咧都係做製衣為主嘅咁。但係自從呢位創辦人佢去咗外國讀咗啲同環境科學相關嘅課程之後呢，就會覺得用翻家族裡面嘅一啲累積落嚟嘅一啲製作經驗啦，會唔會可以做到一種產品係非常適合環保嘅傾向嘅一個產品啦咁樣，所以佢就出產咗呢個防漏內褲啊。點解佢唔係叫做月亮褲，要叫防漏內褲呢？咁呢樣嘢呢都可以遲啲呢，我慢慢再講。因為呢，今次呢一集呢，我就想分享我作為一個慢慢呢開始試行呢個環保悅氏嘅一啲血淚史俾大家聽。咁呢個血淚史係長達10年嘅。咁所以呢，就有一個故仔要慢慢講。不過喺呢個時候呢，容許我插入一個廣告啦，就係 Kili 呢個環保防漏內褲呢，而家喺佢哋嘅網站嗰度，如果用我嘅折扣碼就係 MHD 528 MHD 528係可以有85折嘅優惠嘅。咁而呢個購物呢，其實我某程度上呢都可以分到某少少利潤嘅，所以都希望大家可以幫襯買呢一條內褲試下，然之後呢就可以令到日常風作有一啲額外嘅收入啦，咁樣等我哋多少少錢周轉啦。咁多謝大家。廣告賣完啦，而家就進入我嘅店主IM 環保悅氏血淚史。咁其實就係我20年前啦，都已經開始慢慢就係進行一個環保啲嘅生活啦。就係因為我見到原來三色桶呢，其實並唔係真係可以攞去回收嘅啲嘢。咁我嗰陣時就開始減少咗用膠樽裝飲品啦。咁然之後金屬嘅飲品罐啦，或者一啲紙張啊，嗰陣時仲有報紙啦，咁我都會紮好咗，跟住拎去啲回收店嗰度呢就稱，跟住就可以換翻少少錢翻嚟㗎啦。咁嗰陣時開始呢，就慢慢去諗究竟有冇方法可以減少一啲源頭嘅廢物呢？咁樣。咁又好好彩喎！我喺我嘅工作環境裏面呢，竟然遇到一個同事呢，佢都對呢樣嘢好有研究喎。咁佢好早就已經會諗唔同嘅飲食嘅方式啦，即係咩低糖啊嗰啲，佢都好早就已經做啦，或者自己整天貝啊，佢都識做嘅。咁然之後呢，佢就同我分享話佢用緊布衛生巾喎。咁我就話布衛生巾點樣㗎咁樣？咁佢俾我睇到嗰個就應該好似都係網購翻嚟嘅，就係一個純白色嘅一個好簡單嘅布衛生巾啦咁樣。咁我後尾咧就喺網上面咧就揾到係一個外國網站嘅布衛生巾。咁佢本身就好靚啦，有一邊就係好靚嘅花紋啦，另外一邊咧嗰個索經血嘅位置呢，佢就係一個啡啡地色嘅染色嚟嘅，咁所以呢，你就算吸咗血呢，都唔係好覺佢有顏色，咁我又覺得咦幾好喎咁樣，咁因為佢係一個外國嘅網站啦，佢要寄去加拿大先可以免運，咁所以呢，我就叫咗我加拿大嘅阿姨幫我收咗呢份件，咁佢每年都會翻嚟一次探親呢，就可以順手拎俾我啦咁樣。咁當佢收到呢個衛生巾嘅時候呢，佢就攤晒張台度，就影咗一張相俾我，話俾我聽佢收到啦咁樣。咁然之後呢，佢個男朋友呢，就係一個加拿大嘅鬼佬嚟嘅。
咁佢行過嘅時候就話：哇，呢啲係咩嚟㗎？咁樣咁咧，其實年紀大嘅男人咧就應該好罩忌呢啲嘢，所以我姨就話：你唔好理啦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就飛過嚟香港，咁我就開始用布衛生巾啦。咁嗰陣時咧，我都喺度諗點樣洗佢好咧咁樣。咁上網睇咗好多文啦，即係嗰陣時其實都台灣都開始興起一啲比較環保悅事嘅嘢。咁我就發現原來可以咁樣洗嘅，就係咧我會擺喺個企缸嗰度。咁然之後，我沖涼嘅時候就用沖涼水嘅水流去過咗去大部分嘅血出嚟先。咁嗰個過程個樣係有啲驚嚇嘅，即係會血流成河咁樣。但係對於我哋環保人士嚟講咧，係唔緊要㗎。我哋嗰陣時去到好盡啦，而家真係心態有少少唔同咗。咁嗰陣時會去到好盡啦，而且會覺得咁樣都好啊，總之少見垃圾就得啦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唔係好介意。咁就用咗呢啲沖涼水過完之後呢，咁過到差唔多冇色呢，我就攞乾淨水又過佢一次。咁好簡單，過完佢之後呢，我就揾咗一個唔透光嘅桶，咁就加咗啲水，加咗啲梳打粉落去，跟住就將呢個衛生巾擺咗落去浸。咁浸咗大概keep 住浸㗎，我哋每一日咧都換一次乾淨嘅梳打粉水。咁經歷咗整個經期完結咗之後咧，其實嗰啲深層次嘅經血咧已經就溶晒出嚟㗎，所以其實嗰個布衛生巾已經都好乾淨㗎啦。再擔心咧就喺佢呢個都幾乾淨嘅狀態之下，再擺落洗衣機洗多一次呢，咁基本上就可以晾出嚟㗎。咁嗰陣時就其實好壯觀嘅，就係一塊塊衛生巾形狀嘅布呢，咁樣掛住咗喺個窗口嗰度嘅。咁初頭我老公都話會好奇怪啊，咁樣掛晒呢個衛生巾出嚟咁樣。但係佢好愛我，所以佢包容咗我。但我都知道其實都幾尷尬嘅，真係。咁然之後，但係咧，當然因為時間嘅科技嘅發展啦，大家都知道嗰個尷尬嘅位喺邊，所以咧就有月事褲嘅出現啦。即係我哋例如好似而家我有幫手一齊去推廣嘅一個叫做 Kili 嘅防漏內褲咁樣啦。佢就係一個內褲狀，所以佢掛出嚟嘅時候咧，佢就係一條內褲咁嘅樣，咁就冇咁奇怪嘅，因為個個都要掛底底㗎啦，男仔都要掛底底㗎啦，咁就冇咁奇怪嘅。咁另外呢，就係其實我用頭先個方法洗呢，其實都幾方便嘅，就唔會話要用好多力度去捽晒啲污糟嘢出嚟啊咁樣。同埋當佢曬完太陽之後呢，基本上太陽有消毒嘅作用呢，其實都係幾好嘅。咁於是咧就初頭咁樣做咗幾個月，覺得咦都 OK 喎，幾方便喎。同埋咧，因為用得耐咧，你就過咗幾個週期之後，你大概會知道你衛生巾乜嘢邊個日子你係用短嘅，邊個日子你要加厚嘅，邊個日子你要加長嘅咁樣。咁其實你掌握到之後咧，你都對自己嘅身體嘅狀況咧，亦都更加之清楚理解。所以咧，當我同姊妹們一齊食飯嘅時候咧，我就中間講咗呢一個有少少原來唔係好啱嘅話題啦。哇！我最近轉咗用環保嘅布衛生巾啊，真係好好啊，又舒服啦，又唔噏啦，然之後咧又唔會有垃圾啦咁樣，同埋跟住然之後咧，我講唔夠好快就，我諗講咗一陣啫，就係頭先嗰一陣幾句啫。就已經有朋友就冤起塊面咁講話即係要自己掂啊嗰啲血喎。咁然之後我知道大家對於呢個話題唔係好感興趣，亦都唔係好舒服嘅時候，我就冇再喺呢班朋友面前講過呢啲事情啦。咁但係呢，我後尾就又識咗另外一啲朋友啦，即係過咗若干年之後，咁識咗啲做演戲嘅朋友，佢哋可能係有陣時要長時間拍攝嘅一啲演員咁樣啦。
咁佢哋咧都好想用環保月事用品喎。咁嗰陣時我就開始用呢個月事杯啊。咁咧月事杯咧就變咗就係你如果揾到一個啱自己嘅咧，基本上你可以成個喺外面活動，即係屋企外面活動嘅時間咧，你都可以唔使拎佢出嚟嘅。咁所以其實如果長時間拍攝或者去即係唔方便去廁所嘅人咧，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嘢喎，去俾女仔容易啲去喺工作時間嘅時候咧，唔會咁容易俾月經嘅麻煩咧影響到自己嘅工作嘅狀況咯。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幾適合女仔去用嘅好嘅地方啦。咁當然如果你用嘅係防漏內褲咧，就更加方便啦，唔使擺喺身體裡面，又唔使晾啦。咁通常嗰個吸量咧喺正常嘅出血量嚟講咧，都真係可以維持到一日咧，你都唔滿褲嘅。所以呢個又係一個好值得推介嘅事情嚟。咁然之後同埋講起話女仔唔想掂到啲血嘅問題啦。咁如果例如我哋都會去廁所啦，去公廁嘅時候都會發現，原來垃圾桶裡面咧成日都會有堆積如山嘅染咗血嘅衛生巾，而嗰啲衛生巾係唔係你嘅，其實就更加嘔心啦。咁諗下清潔嘅工友咧，其實每一日就面對住呢啲可能冇包好，已經打開晒、攤開晒係人哋嘅一啲M 巾。咁其實就佢對於呢個清潔工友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好厭惡嘅一個經歷嚟嘅。所以我有陣時都會諗，其實都係我用咗好耐月事用品先諗到一個好處，就係咁樣令到清潔工友有機會去見少一塊呢啲 M 巾，係咪都係一個積福嘅過程嚟嘅呢？咁樣，因為其實同埋呢啲分泌都係自己啊，其實都唔需要話太厭惡啊。咁不過當然每個人個感受都唔同嘅，咁我就完全接受到自己去掂呢一個自己嘅經血啦。咁到後尾呢，我都有用，好似頭先話齋啦，有用月亮杯啦，或者有用嗰個月亮碟咁樣啦。咁其實呢兩樣嘢呢，都係需要擺落去身體裡面嘅，咁好多人都未必會接受到。咁或者即根本就係身體上面有一啲病理嘅原因呢，唔應該用呢樣嘢呢。咁都係一個原因，點解有陣時月事用品比較難推動嘅，因為你布衛生巾呢又好難洗，又好難用。然之後如果月事杯啊、月亮碟啊嗰啲呢，你擺落身體裡面呢，又有少少門檻喎。咁但係我都用咗一段時間嘅台灣嘅月樣杯啦，嗰陣時佢仲係初期眾籌嘅階段，我就已經決定唔理啦，俾錢買，跟住然之後我等咗幾個月咧，佢先送嚟。嗰陣時咧，佢有一個練習杯，有一個正常嘅 size 嘅杯。咁練習杯就好體貼地俾你試下擺隻杯落去身體裡面係咩感受啦。咁我嗰陣時係冇用到嗰個練習杯，我心諗，唉，有乜嘢就不如直接啦，反正錢又俾咗啦，跟住我就直接攞嗰個正常 size 嗰個就擺落身體裡面，跟住就覺得我都 OK 喎，咁我於是嗰隻練習杯呢，就一路都冇用過，反而係後尾認識咗一個即係演員嘅朋友，佢好想自己都試下用呢個月事杯，咁我就送咗呢一隻杯仔俾佢感受下，話你試下你自己中唔中意個感覺先啦，或者掌唔掌握到個技巧先啦，然之後你先嘥錢買啦咁樣。咁嗰陣時嗰個杯就攞咗嚟傳教啦，我哋叫做。咁咧而家咧我都做緊傳教嘅過程，因為咧好開心地認識到 Kili 嘅創辦人啦。咁 Kili 佢本身咧唔係叫 Kili 嘅，一個牌子叫 Kili 嘅。咁其實咧佢如果大家去 KiliJenny.com 咧就可以買到呢個環保
防漏內褲。咁點解佢會叫防漏內褲呢？其實因為呢，想就係話原來呢條褲唔係淨係月事褲咁簡單㗎。因為其實創辦人都好有永續嘅概念啦。咁其實永續呢，其實除咗環保之外呢，亦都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呢，就係我哋希望俾到有尊嚴嘅生活俾任何所有嘅人，眾生皆平等嘅。咁尤其係例如去到一個長者啦，或咁佢長者可能開始就係話，未必長者，其實中年嘅女士都可能有呢啲情況，就係尿滲嘅情況啦。因為其實我都見到電視咧都多咗防尿滲墊嘅一啲廣告，我心諗哇，有錢到拍廣告，咁一定係個 market 好大啦。咁你可想而知，其實幾多人用緊呢個防尿滲墊啊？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即棄嘅產品啦。所以其實如果長者們可以試下，或者尿滲嘅朋友可以試下用呢個防滲嘅內褲呢，佢其實都做到嗰個吸咗漏出嚟嘅尿嘅功能啦。咁就令到你唔會咁容易有尷尬啦，又或者你忍唔住嘅時候呢，就都可以有足夠嘅時間俾你去揾到個廁所啊。咁所以其實呢條環保防漏內褲嘅背後呢，原來其實有好多可持續發展永續概念嘅一啲嘢喺後面嘅喎。首先佢就減少咗廢物啦，源頭減廢啦。另外呢，其實佢亦都令到呢我哋女性呢更加自在啊！喺生活裡面呢，面對少咗好多煩惱。咁其實喺永續概念裡面，可能好多人都仲係諗緊環保啦。其實佢喺社會公義啊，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平等咁樣擁有一個有尊嚴嘅生活呢，其實都係永續概念裡面呢好重視嘅一點嚟嘅。而可能因為呢方面嘅嘢呢好難量化。咁所以呢，其實而家喺企業嘅角度嚟講呢，佢哋都會傾向收集一啲廢物處理嘅數據啊，慳水慳電為主。咁對於呢啲社會上面嘅一啲幫助啦，又或者係喺佢哋嗰個企業管治裏面呢，其實呢嗰個含量都唔係好高嘅。咁我哋都會睇到就係呢一個 Kili 呢個牌子啦，佢設計咗呢一個有3C 概念嘅一個產品，就係包括呢 comfort， 即係話好舒適啦 ，confidence 就係令到大家好有自信咁樣生活啦。另外呢，就係 conscious 啦，咁其實就係講緊一個好有意識嘅消費啦，我買呢一樣嘢嘅時候呢，理解佢背後嘅理念啦，我知道我買咗之後係點樣使用啦，咁同埋呢，我亦都知道好多即係呢個產品背後其實佢有冇啲乜嘢嘢係值得我哋去支持，令到佢可以持續發展。咁我哋有陣時都會講啦，消費呢其實就係投票，你消費去買一個環保嘅產品啦。你去買一棵香港嘅菜食啦，又或者呢，用呢個環保嘅內褲呢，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開始嚟嘅。咁所以呢，都希望大家啦多多支持一個咁有心嘅品牌啦。佢亦都唔介意去浪費時間去同一個其實唔係好 KOL 嘅 KOL 去講呢個，即係做一個合作啦。其實都係因為我好努力咁樣呢去講呢啲概念嘅時候，亦都希望呢增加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ESG 永續概念呢樣嘢。咁某程度上就同呢個品牌呢不謀而合啊。咁我亦都好開心呢得到第一個叫做商業嘅合作啦。咁所以都好希望大家會多多支持啦。又或者呢，如果你哋唔同嘅本身就做緊生意嘅又好，或者本身有一個產品係有環保嘅概念啦，都希望可以睇下有冇啲乜嘢切入點可以去講啦，或者我可唔可以幫你揾到一個比較大眾啲嘅一個
市場去宣傳你嘅產品呢？咁樣，咁呢啲我都係好希望可以有機會做到，因為我成日覺得有心嘅一啲商號呢，其實都好多啊，但係有陣時如果唔去揾究竟我哋平常人生活裏面點解要有原因去轉用呢啲環保啲嘅生活方式嘅時候，咁樣純粹就因為環保係好，就叫大家去轉去做嘅話，其實呢，咁樣推廣環保好似唔係好得。但係呢，如果我哋係諗到原來大家生活上面會遇到一啲煩惱，原來我哋試下改一個環保啲嘅生活習慣嘅時候，可以令到我哋嘅生活更加方便之餘，又真係對地球友善嘅話，又會唔會係一個好嘅切入點呢？點都好過好似要你做好多嘢，又分類啊，又帶水樽啊，又帶餐具啊咁樣，咁就好似少少冇咗人性。咁我哋就希望試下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環保，會唔會係可以令大家都容易啲試呢？咁樣，咁呢個亦都係我開呢個 podcast 嘅其中一個原因咁啦。咁所以呢，今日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多啲呢個 Kili 環保防滲內褲嘅一啲資料嘅時候呢，都可以喺我嘅社交平台啦 Facebook、IG、Threads 去 @Pleasant Living HK， 咁可以揾到我日常風作嘅account 啦。咁我哋就可以多啲去交流啦咁樣。咁亦都希望大家真係落單去買呢條內褲啦。即係其實佢有啲好好嘅2條裝嘅，咁就可能2條都係日用啊，或者1條日用1條夜用啊。咁你就可以例如我想試條日用嘅，然之後我可能條夜用呢，可能送俾媽媽去用啦。可能都知道媽媽會有少少尿滲嘅問題啊，咁樣可能會對佢好好呢。咁樣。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多啲支持呢個有心嘅品牌啦。咁講到呢度為止呢，都想再講一次，就係呢英皇戲院嘅播放嘅種土啦，6月29號呢嗰個場次呢仲未坐滿啊。咁希望多啲將軍澳嘅朋友呢都會去睇下啦。其實我都唔明啊，將軍澳同康城係咪有個距離㗎？定係我應該全力 call 康城嘅朋友過去聽過去睇呢？咁但係其實都有人買飛嘅，至少，但係就冇上次滿座咁開心咯。咁都希望剩翻呢個禮拜嘅時間，就我呢2個比較商業啲嘅合作都多啲人支持啦。咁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咁希望好快我又可以有新嘅一集同大家見面啦。拜拜。